等陣，Hello，我係 William。哇！我係家輝。見到家輝咧，就知道我哋又喺元朗啦，係啦。係啊但係好多朋友咧，就成日叫我，喂，多啲去九龍啦，唔好成日元朗啦咁樣。其實我有嘅，咁但係家輝住元朗噶嘛。哦，原來因為我問題啊。唔係問題，呢個住邊度唔係問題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請大家多多包涵啦。我哋有機會，始終都係而家都大家知道啦，周圍去都唔係咁方便啦，係啦。咁如果第日好啲嘅，我哋盡量都會去多呢啲唔同嘅地方嘅。我哋今日食個下午茶咁樣啦。我知道呢間都唔錯嘅，咁就試下啦。其實我都食過一次嘅啫，我未食過喎。係啊，呢間叫做老家，就係咧教育路嗰度。特別嘅地方咧，佢話係5星級廚師就做一啲嘅燒味之類嗰啲嘢啦，係有啲午市套餐咁樣樣咯，係啊。咁我哋今次咧主要就係食佢個輕鬆下午茶餐嘅。咁有鹽香雞米線啦、燒鴨啦、滷水鴨啦、豉油雞等等啦。咁呢個出名呢，就係食燒鵝同埋叉燒嘅喎。咁食燒味同埋滷水為主啦。咁網上呢，好有名呢，就食呢個醉雞卷嘅。咁午市呢，相對貴一啲嘅，一般都要50-60蚊起嘅。咁對比元朗嘅燒味嚟計呢，其實相對係特別貴嘅。咁仲有好多其他呢啲嘅小食嘅。係啦，青瓜啊、豆腐啊、時菜啊、海蜇啊，咁都係大概酒樓價錢咁上下啦。我先蓮藕湯喎，哇，好香聞啊都。有蓮藕啊、花生啊、眉豆咁樣啦，蓮藕湯啦，係都冇味精嘅，不過我覺得比較淡啲咧，唔夠濃味，可以加鹽嘅自己。奶茶先，奶味冇咁濃，但係佢好香茶味。嗱，我哋嗌3樣嘢喺呢度，咁呢個醉雞卷啦，有呢個明爐燒鴨米線同埋呢個叉燒飯，中間試嚿叉燒先。哇，好香蜜糖味，燶邊好香啊！佢咧就唔係話太腍嘅，有啲嚼口嘅，都係蜜汁味為主咯，唔係太香嘅食佢個汁，鹹鹹甜甜味道就我覺得係一般嘅，咁就冇想象中咁軟熟嘅。咁我試多嚿側邊有少少肥肥地咁樣樣添，有少少筋嘅其實，但係如果講話好好食咧，我又唔覺得係喎。係啊，唔錯咯。不過不失咯，我就中意再軟熟啲會好味啲嘅。嗱，呢個醉雞卷啦，係啦，咁佢有每嚿有啲杞子啦。咁醉雞卷其實基本上咧，佢嘅做法咧就係將啲雞髀嗰啲骨咧就拆晒啦，咁應該就紮住佢嘅，就攞翻個雞皮嚟包翻嗰啲雞髀肉啦，之後攞嚟浸花雕酒嘅。咁聞到已經好香㗎啦，呢個應該都冇得輸啩。啊，同埋佢因為咧佢花雕，然之後佢呢個係凍食咧，咁啲雞皮咧中間咧就有啲啫喱狀嘅雞肉咧，佢就係凍咗之後咧，就我覺得係冇咁滑咯，係偏鹹少少，但係咧佢個酒香咧有少少甜甜地味嘅。好入口嘅，即係大部分人都會中意呢個味道嘅，其實就香甜嘅味道咯。佢個飯咧就偏腍嘅，咁佢就唔會話粒粒完整嘅，係啦。咁都係電飯煲飯啦，唔係蒸飯啦。試下先，隻飯係偏腍嘅，就冇乜嚼口嘅，比較濕潤咯。燒鴨咧，佢可能咧唔知係咪見到我哋拍片啊？佢切咗隻髀肉去埋骨俾我哋，切得好靚，好香㗎嗰個燒鴨脂肪味啊！所以熱嘅個燒鴨咧好滑，皮咧脆脆地嘅，大小回啊、叉燒八角味咧都唔太過重嘅。如果計燒鴨同埋呢個叉燒嚟計咧，即係呢3樣嘢嚟計啊，我最中意係燒鴨。跟住就係個雞卷，跟住先到叉燒咯，即係我自己咁樣樣。但係叉燒係中規中矩，但係燒鴨真係好食。我頭先夾咗嚿應該都係胸肉嚟嘅，所以已經覺得好滑啦。咁所以咧，既然胸肉滑咧，髀肉都冇得輸噶啦，係啦。呢個髀，佢呢個鴨咧好香脂肪味，同埋好脆皮，因為呢個鴨真係好食。呢度咧，我想讚一讚佢呢個凍奶茶咧，好正啊！佢嗰個茶味咧係非常非常之濃㗎，即係基本上我如果去第二度飲呢個奶茶咧，佢哋嗰啲茶葉咧，佢哋唔肯煲咁溶嘅，佢呢個係擺到明重本咯，即係
用多啲嘅茶葉煲到啲茶比較溶啲先會有咁嘅效果啦。大家見到咧，我呢個冰其實好多㗎，其實已經溶咗好多㗎啦。咁雖然佢個奶味咧就唔係好足，咁其實如果你要求佢多少少奶咧，其實都已經好 balance，真係喜出望外嘅奶茶，我覺得幾中意。茶葉煲到咁溶咧，唔係咁多間捨得嘅。三樣裏邊咧，我最中意就係個燒鴨米線啦，個汁咧係啦幾香幾正嘅。其實醉雞卷嗰個主要食到個酒味掩蓋晒其他啦。整體綜合嘅價錢啦、食物質素啊，我會俾7.5分咯。我覺得唔錯嘅，即係如果特別嗰個燒鴨米線呢，如果以38蚊至性價比非常之高嘅，個燒鴨我係俾評好高分嘅，因為佢嚟到已經好香啦，熱嘅、脆皮嘅、多汁嘅、好味。咁我咁啱佢可能個鼻呢咁都好滑嘅，咁個湯就我就冇乜點樣覺得食得出係啲咩啦。咁但係佢其實啲湯個米線落咗少少麻油啊，都幾香嘅。咁個醉雞卷呢就 OK 啦，即係始終佢都係花雕入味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偏鹹少少，係啦。咁但係都香嘅，杞子方面我就冇咩意見㗎啦，係啦。我覺得係點綴靚啲嘅啫。咁嗰個叉燒就不過不失咯。咁佢係好食嘅，係好食嘅。但係就你話係咪攞到嚟好香，然之後好大驚喜咧？我覺得唔係咯，一般咯。咁但係佢個叉燒飯就50幾蚊，咁我覺得個米線就抵食好多啦，下午茶。咁呢度整體嚟講呢，即係咁嘅價錢又食到咁嘅質素，我覺得係中上嘅，咁所以我都會俾7.6分啦。嚟到呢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玩啊，周圍食啊，啲咩好嘢呢，記得留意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啦，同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